大家好，我係擬列企業愛心獎精英獎學金嘅得獎人余欣妍。接下來就係我11月至12月嘅生活報告。美國一年最盛大嘅節日就係聖誕節，所以大家通常都會提早好早就開始為聖誕節準備。我同 host family 都去咗一個睇聖誕樹嘅展覽，入面展出咗50幾棵好特別嘅聖誕樹，仲可以參加抽獎，有機會贏到聖誕樹返屋企。見到咁多唔同嘅聖誕樹，我都覺得好特別，同埋好有趣。喺美國11月尾都有一個好重大嘅節日，就係 Thanksgiving 感恩節。喺嗰日 host family 佢哋都舉辦咗一個小 party，邀請咗佢哋嘅朋友同我哋一齊度過 Thanksgiving。我哋各自就負責咗唔同嘅嘢食，而我就負責甜品類，整咗一啲小曲奇同埋水果沙律。夜晚我仲試咗釣魚，呢個對我嚟講係一個新嘅體驗。我哋仲圍埋一齊生火燒棉花糖食。嗰個 weekend 我哋都去咗附近嘅商場行下，睇咗好多唔同嘅聖誕飾品同埋一啲商店。嗰日夜晚我哋本身有一個 Christmas parade， 但係由於落雨，個 parade 取消咗。不過好彩，我哋喺落細雨嗰陣時候就已經決定離開。雖然睇唔到個 parade， 但係呢個都成為一個難忘嘅回憶。就快到聖誕節，所以我哋都開始幫屋企進行裝飾。我哋都將一棵大嘅聖誕樹攞出嚟掛上聖誕飾品。我仲同寄宿家庭一齊整咗一個帶有我嘅名嘅聖誕小飾品，掛喺聖誕樹上面。喺期間，我哋都整咗好多唔同嘅聖誕小手工，佢哋全部都好得意，同埋我都好享受製作嘅過程。喺聖誕期間，我都嘗試咗整冰糖葫蘆同可樂雞翼俾 host family 食，佢哋都好鍾意，我都好開心可以分享到唔同嘅美食俾佢哋。講到聖誕就一定會諗起聖誕燈飾，我喺聖誕節都同咗 host family 去咗好多唔同嘅地方睇聖誕燈飾，感受咗當地濃厚嘅聖誕氣氛。喺25年嘅最後一日，我哋都一齊玩 card game 同埋睇 New York Ball Drop Live， 我哋都覺得好好玩同埋好開心。喺呢2個月，我都體驗咗好多美國唔同嘅文化同埋唔同嘅嘢食，特別係德州嘅 barbecue 同香港嘅都有好大嘅分別。我都識多咗好多好 nice 同埋好好嘅朋友，我都體驗咗好多喺香港所體驗唔到嘅活動，所以我希望喺剩低嘅日子入面，我可以體驗更加多嘅美國文化，同埋嘗試更加多嘅新嘢。呢個就係我11月至12月嘅生活報告，多謝。